我哋可以想像一下住喺半山入邊嘅豪宅係咩嘢嘅 feel。咁咧呢一套單位26.8萬，你就可以拎低啦，而且仲係帶埋全屋嘅豪華精裝修啦。你鏡頭中睇到呢啲家私家電，全部都係包齊埋俾到我哋㗎，拎2件衫就可以入住啦，而且仲係現樓辦完手續就可以收樓入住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家門口嘅對面咧，就係一個香山新街市啦。平時過到去行街食飯睇戲，講緊都係步行就可以到達㗎啦。咁呢度咧翻我哋拱北關口以及港珠澳大橋關口，講緊半粒鐘嘅一個車程時間就可以去到啦。而且屋苑仲帶埋我哋一個直通巴士啦，係可以送你翻到香港嘅太子、荃灣、東涌㗎，全程1個鐘頭多少少就可以翻到香港啦。咁對呢度感興趣嘅朋友，評論區3個6將啲詳細資料 send 俾你睇睇。